表演掟碗。咩？啫啫喎，啫緊菜喎。好，準備表演車碗。喂，唔好掛住食啊！表演你啲絕技俾人睇啊！我哋拎開嘴，得啦，得，佢走喎！佢話佢唔食。出嚟。係啦，埋翻位先。呢個知有人影佢，頭先掟得好。哇！你睇下飛到呢度，擔翻入去喎。哇！掟啊！好，我哋嚟表演掟碗。係啦。掟菜，車碗，再車，好型啊！哇！犀利！邊有人食菜食到咁㗎？好嘢！好嘢！佢揸車啊！啜碗啊！人哋捽碟佢捽碗，嚟！佢啲音樂佢撐下，好嘢！冚住咗，好，冚住咗冇計啦，點算呢？哇！弊家伙！居然有人咁樣嘅喎，唔該，嗰邊嘅觀眾唔該拎個碗過嚟啊！係啦，開翻個碗佢，再車！哇，好嘢！幾犀利！哇，又反轉！你睇咩？你想點呢？究竟？攞嚟玩咯！做？又食翻。反轉個碗睇啲喎，哇！咦，反轉喎，居然可以，好嘢喎！好，繼續，哇，犀利！同個碗有仇啊！你睇你幾曳！哇，犀利！好嘢！夠皮未啊？哇！犀利！哇！好嘢啊！你想點啫？又反轉，掟極都唔攰喎佢。哇！掟到嚟呢度喎！佢已經熟咗啦，好嘈啊！扭下投訴啊！你有冇興趣喎？再嚟！正啊！犀利啊！好，表演完畢，多謝各位。